自己同自己剪下頭髮先，剪。嗱，白毛毛，你唔使驚㗎，我會同你剪得好靚㗎。你係咪真係同我剪得好好㗎，三傻？我好驚啊！嗱，你睇下，我同你剪得幾好，放心喎，靚晒啦！咦，係喎，真係靚晒喎！三傻你好叻叻啊！雖然人哋話人睇頭，狗睇條尾，其實狗仔都要睇個頭㗎，靚。自從呢，我開咗呢個 on.dot salon之後呢，我就開始再進一步喺事業嘅發展，就喺一個 on.dot show 嗰度呢，幫啲狗仔扮靚行 catwalk。拼拼老婆啊，有人叫我去巴黎時裝 show 幫啲動物剪頭髮，我去唔去好啊？但係就有時唔可以見到你㗎啦 ，sweetheart。My honey， 你最好就唔好去啦。你去得太遠，一日不見如隔三秋。I love you, I miss you。老婆仔，我哋而家開咗間 on.dot 三傻剪髮學校，我又可以日日見你，又可以發展我嘅興趣。係唔係好開心呢？你選擇開返間 on.dot 學校教人剪髮係啱嘅。我咁靚女，你梗係日日要見住我啦。